萬事通叔叔，咁咧你講緊嗰個第二階段住屋嗰度咧，都一直仲係圍繞喺九龍城嗰個區喎。咁我就開始有少少好奇啦。點解嗰陣時你哋一直都會 keep 住喺呢個九龍城區咧？嗬？嗯。啊，個原因就係因為咧，當時住屋亦都好困難嘅，但係讀書方面啊，就更加困難。咁當時我就喺呢個九龍城，呢個衙前塱道啊，九龍城衙前塱道一間小學叫做桃芳小學，喺嗰度讀緊二年班，就升上3年班，所以咧為着方便咧，就揀喺九龍城呢度住啫。哇！咁其實我一路聽咧，就覺得咧，其實你阿爸咧，即係講緊你屋企人啊，都好注重教育㗎喎，係咪先？雖則嗰陣時嘅生活都真係算係非常艱苦啊，但係都仍然咧係非常注意你嘅教育喎，係咪咁講咧？係啊，係啊，我阿爸真係對於教育嗰方面，對於我嗰啲仔女咧就好注重嘅，所以咧就揾啲小學去讀。但係當時小學啊，啲私立小學唔係咁多㗎，真係唔係咁多。你試下就喺九龍城裏邊都揾唔到邊一間㗎啦。尤其是就算係紅磡至到一路上嚟，都冇乜小學㗎。咁樣，咁所以變咗咧就係咪啊？真係叫孟母三遷啊！孟母三遷就都係為咗啲細路嗰個成長同埋讀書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就非常難得啊！咁嗰陣時你點翻學㗎？係有冇車搭啊？抑或係要行翻去啊？點嘅咧？哎呀，當時翻學真係好困難㗎。唉，又講翻喺嗰個由嗰個荔枝園嗰度開始，嘅時候咧，就同現在住嗰度嘉南邊路邊差唔多噶啦。咁喺嗰度開始咧，一就由我有陣時天氣好咧，就由我阿嫲帶我翻學嘅。咁啊出嚟經過呢個墳場對面嗰條路，一路行落去就經過侯王廟啊。係侯王廟，侯王廟而家仲喺度噶，喺度啊，係啊。侯王廟，咁然之後嗰啲冚下泥路啊，咁然之後喺跟住嗰條泥路咧，就去到侯王廟嘅左嘅前邊，就輕輕一路轉咗。喺個侯王廟就轉咗，一路就跟住啲泥路一路行過去，行到大約嗰度咩名我都唔清楚，唔記得啦。但當時嗰度過咗侯王廟冇遠咧，就有幾間嗰啲片場噶。哦，拍片嗰啲電影冇錯，啊，拍片嗰啲片場啊。咩名我就唔係好清楚啦。咁啊，於是就經過嗰啲片場嘅前邊嗰啲小路咧，就一路轉，然之後就輕輕轉右，就經過嗰啲爛地啊，村屋門口啊，冇乜所謂路噶啦。咁啊，經過嗰啲人行出嚟嘅路啦，不如咁講，係小路。咁啊，就跟住嗰啲睇住嗰個衙前塱道，係跟住嗰個方向行過去。咁經過嗰啲地方啦，都係唔可以講得係路嚟嘅啦。總之就自己行出嚟嘅路咧，就行到衙前塱道嗰度個街尾咧，就經過一條短短地嘅斜坡，就上去衙前塱道啦。咁行埋去咧，就係冇幾遠啊，就係呢個桃芳小學。我相信桃芳小學嗰個舊址嗰間建築物現在仲喺度嘅。
係啊，其實桃芳小學嗰座舊樓咧，而家仲喺度啊。咁當然啦，而家已經冇咗嗰個學校啦。但係咧，嗰座樓仲保存得好好喎。咁兼夾咧，我幾年前去睇咧，而家佢樓下已經變咗咖啡室喎嚇。係啊，係保存得非常之好啊。係啊，咁所以係咧，大家有機會都可以去睇睇啊。係佢而家嚇係冇錯，咖係啊。啡室之前好似係藥材鋪嚟嘅。係啊，藥材鋪啊，咁啊咁古色古香啊，真係。係咁嗰個桃芳小學就喺二樓同埋三樓。係。三樓就係一半就係天台，一半就係有瓦遮頭嘅。哦，咁變咗上完堂之後，仲可以喺天台度做少少係運動啊，係咪？係上體育課啦，咁樣啦。哇，咁所以咧就真係萬事通叔叔，好彩有你阿爸咁注重教育，就培養出一個咁萬事通嘅萬事通叔叔出嚟啦，真係恭喜恭喜嚇，OK。